Hello，大家好，咁快嚟到呢個1月嘅10號啦，星期六嚇。咁今日天氣都係寒冷嘅，係啦，嚟緊咧就天日開始可能會暖翻少少。咁換暖翻少少嗰陣時咧，就係着黑呢啲啦。咁呢個係春色嚇，春色糖果色，同埋呢一條褲仔都係啦。咁都係呢個牌子嘅嚇，非常之靚仔嘅，有啲暗紋花嘅嚇。呢一個咧係有少少心形，咁成件事你襯翻淺色嘢就已經 OK 嘅啦，係啦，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有粉紅色、糖果色，有4個色嘅，咁細碼 size 都係鬆鬆地身着嘅，係啦，夠晒着嘅。碎金粒啊，碎金啦。